仔聲音響起嘅時候咧，我哋見到咧，我哋嘅隊伍咧亦都係起步噶啦。究竟係邊一隊咧稍領先咧？暫時睇到咧，各個隊伍咧都係非常之接近嘅。稍領先嘅咧，應該會係我哋第2線道同埋第6線道嘅隊伍啦。賽事咧去到已經係1/3嘅階段咧，咁我哋見得到咧，我哋暫時領先嘅應該係第2線道嘅輝煌集團控股有限公司同埋第4線道嘅消防新界南區龍舟隊啊，緊追其後咧，第6線道咧亦都有唔錯嘅名次嘅，係啦，去到我哋最後嘅階段啊，亦都係見到咧第2線道嘅輝煌集團控股有限公司、第6線道嘅乘風海虎仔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接近